有冇諗過點解一間銀行會用美食去做 brand marketing 嘅呢？今集我哋請到 DBS Head of Group Marketing and Communications 嘅 Alfie Chan， 分享品牌點樣透過餐飲體驗同客戶建立情感連結、信任同埋長期嘅品牌價值。呢一種體驗究竟只係一場嘅活動，定係一種更深層次可持續嘅品牌策略呢？今集 Marketing Pulse and E-Tailing Pulse Podcast， 我哋同你逐一拆解。大家好啊！今日好高興咧，我哋 Marketing Pulse and E-Tailing Pulse 嘅 Podcast 我哋請到一位嘅嘉賓，係嚟自 DBS 嘅 Alfie Chan。介紹下你自己先啦。好啊，咁我都好榮幸可以今日上嚟啦，咁就做我哋馬年第一個 podcast 啦，我嘅馬年第一個 podcast 啦。咁同埋都好開心可以分享多啲關於 DBS 嘅一啲做 marketing 同埋 brand 嘅嘢。咁我係啦，戴咗好多頂帽，咁但係咧喺 DBS 咧，我哋覺得所有嘅帽咧都係 serve one purpose， 就係點樣 one bank one brand 嚇。咁可能同唔同嘅機構有唔同嘅做法啦。有啲機構可能會將 marketing、brand、PR、media、CSR 就拆開唔同嘅 functions， 咁就各自為政。咁但係 DBS 咧，我哋覺得其實所有嘅呢啲 comms 啊、marketing、brand 其實都係customer 嘅 touch point。我哋點樣通過傳媒講故仔？點樣通過我哋做一啲brand campaign 去 reach to 我哋嘅 customer？ 點樣通過 business marketing 去 engage 我哋啲客？其實所有嘅 touch point 都係代表咗 what DBS stand for in 香港。咁我亦都好榮幸可以喺我哋個 bank 咧，咁呢啲 functions 咧都會係喺我個 house 啦。咁所以我有個 overview， 究竟 DBS 係應該點樣去表達我哋自己，同埋點樣去同我哋嘅 customer 去產生呢個互動。咁所以今次個主題係講緊嗰個體驗，咁我諗就正可以俾我哋去表達翻，究竟我哋通過一啲乜嘢嘅 campaign 啊，去同 customer 去接觸，而去俾一種唔同嘅體驗俾到我哋嘅客同埋我哋啲 stakeholders。咁啱啱 Rudy 你都講咗話，其實 Live More Bang Less， 咁我都好中意呢個 tagline 嘅。咁其實呢一個 brand promise 係我哋2018年嘅時候 launch 出嚟。咁當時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人都好多聲音嘅。Why you are a bank? Why do you want to bang less？ 咁其實係一個好巧妙嘅構思。其實我哋自己都係 customer 啦。其實任何一個 customer， 我哋唔想每日去銀行排隊，唔想每日去睇住個 bill， 唔想個腦成日都淨係講嘅。係啦，咁其實我哋希望達到一個目的就係話，如果我哋嘅客人將個 bank 啲 banking 嘅 service 留俾 DBS， 而佢哋可以有更加多時間去享受生活啦，盡享佢哋嘅人生啦，陪下小朋友啦，做下運動啦。其實所有呢啲live more 係希望我哋嘅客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享受生活嘅時間。咁而將個 bank 其實留俾 DBS 啦，其實係咁樣嘅出發點咯。好有趣。咁頭先你講 engagement 啊 Alfie 你講到疫情之後大家都開始翻嚟啦，好多嘢我哋所有嘢都想希望有得啲 physical 嘅接觸。咁你喺呢方面，你哋個站在品牌嘅立場，你點樣揀一啲唔同嘅 touch points 咧？其實喺香港呢個market 度，唔同嘅係好多 financial players 好多 banks， 好多 insurance company， 每家人家都有自己好 strong 嘅一個 positioning 去 engage 佢哋 customer。咁而 DBS 其實我哋呢幾年好開心，我哋好多客都好中意我哋啦。咁我哋點樣進一步可以同我哋嘅客人去產生聯繫咧？咁我哋就睇完成個 market 之後就覺得，其實食呢件事係好重要嘅喎，因為民以食為天啊嘛。咁食其實佢可以延伸嘅範圍有好多。咁我哋講 culinary delight， 其實佢既有譬如我哋有每年一次同我哋嘅 private banking client 做嘅 art table 啦，就喺3月份我哋喺呢個 art month 期間，咁有好多啲 collectors 啊 exhibitions happen 嘅時候，咁我哋好多 private banking 客會嚟香港啦。咁我哋點樣去做一個art table 去 bring art and culinary together， 俾我哋客人一個好好嘅一個享受。咁呢個係我哋culinary 可能可以向high net worth individual 呢個方向行嘅一個方向啦。咁其實 food 亦都可以好貼地嘅喎。其實食呢樣嘢係可以去接觸唔同嘅人嘅，唔同階層嘅。咁而 DBS 咧，我哋做好多係 support for SME banking 因為 SME banking 其實大家講緊北上消費，其實香港飲食業仲有乜得玩啊？其實係有嘅，but how do we support them？ 咁其實DBS SME banking 亦都做咗好多嘅去 support SME 嘅一啲 initiative 啦。咁而去到仲有一個 point 我都好想提嘅就係
除咗 Art Table 係 for 我哋嘅 private banking clients 啦，我哋其實舊年咧就做咗個 Impact Table 嚇。咁點為之 Impact Table 咧？其實我哋覺得其實食係一樣大家應該好共融共享嘅嘢。Rudy 你中意食嘢啦，咁但係我哋諗冇諗過我哋啲爸爸媽媽啊、公公婆婆啊，就遠餐啦，就遠餐啦。因為我哋成日都想倡導一樣叫同桌同餐。因為咧，我哋DBS Foundation 嗰方面咧係支持咗好多社企，咁而中間發現咗一個喺銀髮經濟之下咧，其實好多公公婆婆咧，因為出街食照唔到嘢啊，食唔到硬嘅食物啦，其實係喪失咗好多樂趣㗎。咁同埋我哋倡導點樣可以食得有尊嚴，同埋食得係大家開心。譬如大家又差唔多食團年飯啦，點樣可以公公婆婆一齊坐埋嚟食飯啊咁樣。咁我哋係同我哋有間社企啦，我哋支持嘅叫做The Project Futurists，咁佢哋係專門做遠餐嘅。咁所以我哋喺舊年咧，亦都 launch 一個叫做 Impact Table， 就請咗好多有吞咽困難同埋咀嚼困難嘅公公婆婆，就嚟食飯。我哋當時係喺中菜館，咁就做咗一道9道菜，係專門為老人家啊，為有吞咽困難嘅朋友準備嘅呢個遠餐。咁我哋就希望 provide 到呢一個遠餐咧，可以等食呢件事咧，都可以俾所有人去享受。好有趣啊！其實你講食作為一個主題啦，即係當然民以食為天啦，咁但係都可以變成一個 brand engagement 嘅一個嘅渠道喎。咁同埋嗰個都幾闊下喎，即係由好高端去到好大眾化，一啲小市民都可以參與得到，即係唔係淨係打卡嘅。其實唔係淨係打卡，即係我而家諗起，呢個你會講個主題係盛宴娛樂體驗個 marketing 策略，會唔會淨係講打卡㗎？咁其實打卡之餘仲可以做啲咩嘢嘅咧？咁你可以補充少少，其實當然 Art Table 好多靚嘢嘅，亦都有唔同嘅品牌都會做一啲嘅餐飲贊助嘅 event 嘅。你點樣令到消費者覺得係一個唔同嘅體驗，係 DBS 先至 own 得到有嘅？嗱，舊年咧我哋頭炮就請咗 Edward Lee 嚟，咁就係大家都好期待嘅，因為你講得冇錯嘅 Rudy， 其實大家都做緊呢樣嘢。咁我哋點樣將啲新嘅元素帶入嚟咧？咁所以我哋個成個 brand team 啊、團隊啊，都好去了解what is trending 係啲人恨乜。咁恨咪帶過嚟咯，咁所以舊年就Everly 好紅，咁我哋就將 Everly 帶嚟香港，等 Everly 可以去同我哋一個本地嘅 artist 合作啦，俾個 art 去 inspire 佢個主食，咁就可以將佢嘅 culinary 咁帶俾我哋嘅 art table 嗰啲 customers。咁你會覺得其實會唔會因為呢個潮流都可能係因為 Netflix 嗰個 show 啦，令到其實都唔係淨係香港，係一個潮流同埋一個消費者嘅行為嘅轉變嚟嘅，即係大家都好恨食到呢啲。哇！我食得到 Everly 煮嘅就真係唔得了啦，係咪？其實係個潮流嚟㗎。咁我哋當喺香港打響咗呢個頭炮之後咧，其實喺 DBS across the market 咧，都好多我嘅 peers 嚟揾我，喂，點樣可以將呢件事帶俾更加多嘅 customers 啊咁樣。好有趣啊！其實Alfie 你做咗咁多年 marketers 啦，係由邊一刻開始發覺，喂，食係有得做㗎？嗱，我不嬲覺得食可以做嘅，咁但係大做喎，依家但係大做咧就係睇翻其實個 trend 係乜嚇，因為我哋去翻今日嘅主題啦，都發覺其實而家嘅 customer 係更加注重體驗，因為其實打卡可能係一個 moment 啫，咁但係點樣可以 create 一種好 long term 嘅係 day to day 嘅，咁同埋係可以沉浸式嘅嚇，咁所以點解我哋覺得食係可以做咧？即係譬如話。我哋今日 podcast 傾偈啦，咁下次我哋食飯傾偈啊，因為一食飯你起碼2個鐘，我哋可以 create 一種比較好 meaningful 嘅交談啦，同埋一種交流啦，咁所以其實食係可以將人嘅距離拉近。咁嗰個體驗，頭先我講緊體驗啊，即係依家會唔會今年好多 marketers 都會睇緊，即係我哋都係做傳統做廣告啦，或者做公關，我哋一個 campaign 咁做，播咗個廣告或者一個戶外廣告你睇到就完咗，咁但係個體驗就好唔同嘅嘢嚟嘅喎。你講緊係一餐飯，你學你話齋2個鐘頭喎。咁你會覺得呢個會唔會亦都係一個新嘅潮流？即係 marketers 會好重視所謂嘅 customer experience 嗰樣嘢。
我覺得係會㗎。咁同埋我哋都見到其實好多 brand 都喺度做緊呢樣嘢啦。咁同埋隨住更加多嘅 competition 啦，或者係 brand 係做緊唔同嘅嘢咧，我諗對於 marketeer 嘅 challenge 就係點樣再諗啲新嘅嘢，將呢個體驗可以提升。因為我哋嗰啲 customer 其實越嚟越奄尖㗎啦，要求越嚟越高㗎啦。因為呢個見過之後，有啲新嘅嘢點樣可以再去等佢哋興奮起身咧？咁呢個係我諗我哋行家都會不斷去諗嘅嘢咯。咁作為一個國際品牌咧，其實飲食文化當然亞洲係頭先你講嗰幾個 market 都係好緊要啦。咁你覺得呢個會唔會都 cross 到唔同嘅西方嘅文化一齊去有啲嘅交匯？即係香港都係一個國際都市啦，即係 DBS 亦都係一個國際嘅品牌嘅銀行。你會點樣睇呢樣嘢？我覺得食係共通嘅。我哋喺度開玩笑就話，其實大家亦都係話 AI 會唔會 replace everything？ 其實唔會 everything 咯，因為作為一個人就係一定要食。咁所以無論你係 Asian， 你係 Caucasian， 你係喺香港生活，你喺美國生活，你喺歐洲生活，其實食就係 part of everyday life。食呢樣嘢其實係好 universal， 係大家都可以 resonate 到。除咗飲食之外啊，即係飲食係一個好嘅溝通嘅橋梁啦，咁但係站在品牌嘅立場，點樣可以將品牌嘅體驗融入咗喺呢個嘅 customer experience 裏邊？係嗱，首先就係我哋係個 bank，咁個 bank 一定要將自己嘅 the business 要做好，咁所以我哋無論係我哋做譬如前線同事同個客做 advisory 啦，或者我哋去同個客去推薦呢個相關嘅一啲保險啊、理財嘅產品啦，一定要將我哋個 core business 要做好。咁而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咁我哋就發覺其實我哋嘅 customers 從個 bank 身上，其實佢哋需要係更加 beyond product 嘅一啲體驗啦。因為嗰個係一定係 basic， 嗰樣做唔好咧，你俾佢凍肉佢都唔會同你做 banking 嘅。咁但係做好之後，咁就開始產生連接啦。咁舉個例子，我哋以 private bank 嚟計啦。咁除咗我哋譬如話我哋有啲客，其實同我哋好多年，咁個 bank 一定係俾到佢足夠嘅呢個 assurance， 佢先知道，我要同 DBS 繼續去 bank 落去啦。咁但係去到個體驗部分，就譬如話到 second gen 啦喎。咁客可能喺佢嘅人生階段出現咗財富傳承咯喎，咁作為一個 bank， 我哋又點樣 provide 到一啲新嘅 brand 又好 marketing 又好嘅 experience 俾到個客戶咧？咁所以喺啱回答阿 Rudy 你嗰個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做咗好多思考嘅。咁譬如話，如果真係以舉翻個客嗰個例子啦，如果佢做財富傳承嘅話，咁個二代可能中意嘅嘢同爹哋媽咪唔一樣噶咯喎，咁可能爹哋媽咪中意係 collect arts 嘅，咁但係可能到二代嘅時候，佢係中意可能要創業嘅，咁我哋點樣去幫我哋嘅客人，幫個客人嘅二代去諗，我哋有啲咩增值嘅 service 可以俾到佢哋咧？佢哋係咪想學 AI 啊？佢哋係咪想學唔同嘅一啲 knowledge 去延續家族嘅財富啊？咁呢啲係我哋俾我哋嘅客人從 marketing 嘅角度，唔同嘅體驗，等個客人啦，同埋佢個 family 啦，都可以感受到其實我哋同個客嘅 experience 係可以好深層，同埋可以延續落去嘅。咁你喺呢方面去睇咧，用呢個體驗去創造回憶，OK，用呢個體驗去營造一種嘅你品牌先至有嘅儀式感。OK， 第三樣嘢就係即係嗰個信任啊。頭先你講到，咁呢三方面你會點樣攞個平衡？你覺得邊方面係最重要？都好重要都好重要。但係個 cornerstone 係嗰個 trust， 係嗰個信任。因為其實作為一個 bank 嚟講咧，其實我哋同個客產生我哋講 transaction 嘅成本係好高㗎。即係點解啱都講緊話要 live more bankless？ 其實個 bank 咧好多 service 係 invisible 㗎。我哋係唔會好似我哋去買支豉油或者係買樽礦泉水咁，我可以買，我俾20蚊我可以買樽水，唔係咁嘅。個 bank 嗰個同個銀行同個 customer 之間關係係好 invisible。How do we create visible 嘅 experience？ 呢個係我哋喺 bank 做 marketing 同埋 comms 同埋 branding 嘅時候要諗嘅嘢咯。都要睇得好長線咁去，即係唔係話就咁。今年我哋搞黑白大廚，出年就搞黑白足球賽咁樣，唔得噶咯喎。係我哋諗得好 long term。咁而去翻啱啱嗰個 point 就係話，其實所有嘅 long term relationship 嘅 building 都去翻 trust。
嚇。咁點解？即係我哋喺香港行出街，喂，行兩步又見到個 band， 又見到部 ATM 機，咁 why us？Why DBS？咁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將我哋個品牌what do we stand for 可以帶俾我哋嘅 customer， 即係譬如我哋係連續17年被評為亞洲最安全嘅銀行啦。咁特別而家咧，其實出邊係立亂。咁其實我哋 customer 係我哋做咗好多 survey， 其實 customer 最 look for in this period of time 係嗰個 peace of mind 嚇。出邊都變啦，出邊可能美國又得，有邊個喺度講嘢啊？又有啲金價又升又跌啦。咁亂嘅時候，其實佢哋需要揾到一個安全感。咁而我哋 DBS 係可以提供到呢個安全感。咁所以喺呢個安全感建立之上，同埋喺呢個基礎之上，我哋再去講，我哋會再俾你更加多嘅嘢，譬如係一啲美食嘅享受啦，譬如一啲係全城嘅一啲安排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可能係足球賽啊，或者係 rugby 啊，甚至乎我哋啱講一個仲有一個好關鍵嘅，點樣可以personal 嘅 services，即係好坦白講，好似我哋近排阿 Blackpink 嚟開演唱會，一代啲high level 係唔 care 嘅，哇！但係好踴躍，啲二代嘅 customer 就舉晒手，所以我哋係一票難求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 create 唔同嘅personalized 嘅 experience 俾到我哋啲客戶咧？呢個係我哋會諗嘅嘢咯。喺做一啲唔同嘅 customer engagement 嘅時候咧，你覺得嗰個 scale 緊要啲啊，抑或嗰個 content 緊要啲？即係有好多品牌就會，喂，我一定要 reach 到最多嘅人。有啲品牌就會，我要心奸細作嘅。咁站在你嘅立場，你會係前者定係後者？我 personally 會 value quality。嗰個心奸細作。即係唔一定要規模。唔係一定要好大，因為個 market 好大。咁其實we can't do everything。嚇，咁DBS 亦都唔係一個everything everyone bank 嚇，因為我哋亦都好知道我哋自己個定位啦，咁同埋我哋希望我哋可以serve 我哋嘅 clients 係好 targeted 啦，希望可以 personalize 啦，咁所以we don't talk to everyone。But we hope to be liked by everyone, trusted by everyone。咁但係當我哋嘅客人選擇咗 DBS 之後，我係希望同我哋嘅客人建立到更加深刻同埋深層次嘅接觸。係啊，我要講多啲俾我唔同嘅客聽，即係我哋唔可以同所有人講嘢嘅，我哋應該係要即係集中一啲我哋去 engage 翻我哋自己嘅 customers， 係咪啊？即係你個 priority 都係。頭先你講，我覺得幾有趣。我好少聽到一個marketer 去講我依家依班客，跟住我要再點樣 serve 佢嘅下一代，一個傳承。當然係 bank 你會好 natural，咁但係其實又要諗下，其實我點樣再延續落去，將個品牌延俾下一代咧。大家要嘅嘢又唔同，但係又要 build 到個 trust 喎。係啱阿 Rudy 你講咗個 point， 我又想再講多少少。好啊。其實我哋真係諗得好 long term。除咗我哋客去有傳承嘅呢個考慮啦，我哋見到一個 broader context 係講緊 longevity， 係因為成個社會其實係特別喺香港啦，我哋講緊其實呢個係一個 trend 嚟㗎。咁因為我啱都介紹咗，其實喺我哋睇嘅範圍裏邊，仲包括咗我哋 DBS Foundation 同埋我哋CSR arm 做緊啲嘢啦。咁就會見到其實銀髮經濟咧係一個 area that every industry, every company 都要去睇嘅一個 trend。因為講緊啱軟餐就係話，我哋有個The Project Futurist， 當時我哋launch 嘅時候，我哋即係舉個例子啦，我哋同容記係有做嘢嘅。咁容記佢作為一個 brand， 佢就會見到啦。之前20年、30年前嚟食燒鵝嘅當時嘅青壯年朋友，照唔到咯喎。咁個 brand 應該點轉型啊？咁所以容記都係擁抱呢個變化，就所以同咗 Project Futurist 合作，去 develop 一個 tailor-made 嘅軟餐。咁所以咧，我哋係就係 enable Project Futurist 去做呢個 transformation，即係幫助好似容記啊、中菜館啊呢啲嘅餐廳去做呢個轉型。因為當個客人真係照唔到個燒鵝皮，而發現食軟餐呢件事，當佢可以食翻一模一樣嘅味道嘅時候，其實個 brand 同個客行得好遠啊！咁所以其實呢個 trend 係我哋所有 marketeer 都會去睇嘅事，咁包括銀行都係啦。咁我哋睇 longevity， 一個係包括我哋 customer 其實
都會老啊，都會老啦。咁佢哋識唔識睇手機嗰個 digital banking 啊？個 app 嗰啲字個 fonts 係咪能夠大啊？係咪 friendly 啊？咁同埋我哋而家好 promote 一樣嘢就係話要 anti-scam，因為而家啲科技太發達啦，話 deep fake，即係你都唔知係咪真係你嘅女同你打電話話媽咪我要錢，咁點樣可以幫我哋啲客人去 prevent being scam 咧？咁所以我哋做咗好多嘅嘢去幫我哋嘅客人去迎接呢個過程啦嚇。咁包括我哋都做咗好多有趣嘅嘗試嘅，即係譬如話我哋亦都 rehire 咗一啲以前嘅前線同事啦，因為前線同事退咗休，但係咧我哋發覺我哋有啲年長嘅客戶咧係中意同翻啲老友記傾偈，佢覺得咁有 trust， 你知道我要乜。標咗咁多年啦，係啦，標咁，所以我哋會 rehire 翻一啲退咗休嘅同事，咁由佢哋去再親身去同翻年紀相仿嘅客去講翻，其實而家你真係要提醒你唔好俾人呃啊，係啊，好好啊，係會有呢個 trust 去延續，同埋個 customer experience 係喺呢啲方面去 deepen 咯。好好。咁所以其實我諗所有嘅 industry， 所有嘅 brand，喺面對呢個銀齡社會嘅時候，都會去諗我哋嘅 product、我哋嘅 service 點樣去轉型，先可以去幫到或者係可以 serve 到我哋嘅 customers。好有趣，呢個其實大家都知道香港人口老化問題好嚴重。我點樣去一方面照顧到我哋已經年長咗嘅客，但係同時我又 keep 住個 brand young 咧？呢個你會點樣睇咧？嗱，其實好多老友記咧 young at heart。咁我哋可能 physically 可能照唔到個燒鵝皮，我哋可以有個軟餐燒鵝皮俾佢食。咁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好多嘅長者咧，或者係啲逐漸年長嘅 customer， 其實佢哋唔抗拒新事物㗎。咁但係有冇一個 bridge 去幫佢哋去了解呢樣嘢？咁所以喺我哋去嘗試嘅時候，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 campaign 啦，我哋都會去有 education 啦，我哋叫 financial literacy。咁我哋去將呢啲基本嘅金融嘅常識都帶俾我哋啲長者嘅朋友，等佢哋知道點樣去。多啲 in 呢嘅嘢，佢哋都會係啦，佢哋中意嘅，其實中意嘅嚇。好，我哋講翻 AI 個話題啦，即係其實即係點樣我一方面擁抱科技，一方面又俾一啲唔同年齡階層，尤其是其實香港都係一個結構性，大家都知道係一個人口老化嘅社會。我點樣可以兼顧到佢哋咧？即係唔會邊緣化咗佢哋。嗱，咁我又想講 DBS 嘅 approach 係乜嘢啦？咁DBS 咧，其實我哋從 Even Group 嗰個 level，我哋個 aspiration 咧喺呢個 trend 之下咧，係要成為一個 AI-enabled bank with a heart 嚇。咁一來就係我哋要 enable，我哋要被 AI enable，因為冇人可以拒絕呢個變化。Everybody needs to embrace 呢個 change。咁所以 AI 喺對於一個銀行嚟講，咁可能我哋要提高 efficiency 啦，提高呢個 productivity 啦，咁同埋我哋希望可以通過 AI 可以簡化一啲我哋員工可能喺日常工作中面對嘅一啲 toil 啦，咁所以個工具係一定要去擁抱佢嘅嚇，因為 everybody needs to embrace a tool，AI as a tool。咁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唔可以忘記我哋嘅初心，咁所以我哋一路喺度話，我哋係一個 AI-enabled bank with a heart。咁個 heart 個 part 喺邊度咧？個 heart 個 part 就係話，我哋一定係 customer centric， 因為做嘅所有嘅嘢其實都係為咗個客。咁當我哋將個客放喺我哋嘅心入邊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從個客嗰角度去諗，其實你希望銀行俾到你啲乜？嗱，咁啱就講咗啦，個客其實所有人個 society is aging， 咁個客我哋自己 individual 都係啦，當又睇嘢又朦啲，聽嘢又差啲嘅時候，咁你希望銀行作為一個 service provider， 俾到乜嘢俾你哋？咁所以任何嘅我哋要去 transform 工具，其實係服務個客。咁而客就係我哋個心出發嗰個地方。所以 everything we do is customer centric。仲有頭先你講嗰樣嘢好好嘅，就係話你哋有 rehire 翻一啲 retire 咗嘅前線嘅同事。係啊，嗰方面都係一個照顧客嘅一個方法。係啊，呢啲 AI 取代唔到啊。取代唔到。呢個又去翻我哋啱啱講嗰個 trust 啦。咁其實作為一個品牌，你係希望個客先信你，信咗你先至會買你啲嘢 ，bank with 你，同你有個長線嘅聯繫。咁所以 how to create that trust？ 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初心唔好被科技去蒙蔽咗咯。所有嘅科技係
係都要去服務翻。究竟我哋點樣令我哋自己被我哋嘅客戶、我哋嘅客人更加信我哋？係咯，信任呢樣嘢 AI 取替唔到。取代唔到。即係 AI 好多時候係一個工具去令你做好啲。係。但係依家就好多 marketers，AI 我要做多啲，反而可能啲客會睇到會同個品牌有啲嘅距離。係啊。OK， 好啊，我轉去另一個話題啊，呢個都係頭先講緊嗰個同 customers 嗰個 engagement 嘅 experience 咧，好多時候有啲品牌都有個盲點，我就搞一個好成功嘅活動，但係未必記得個品牌嚇。你喺呢方面，你站在一個咁 experience 嘅 marketer 嚟講，你會點樣去做個着眼點，令到人哋記得呢個係你嘅品牌嘅 DNA？我諗係要揾翻我哋最 unique 嘅地方係乜嘢啦。簡單講，可能係去到話，即係我哋之前我同我哋 brand team 同事都喺度講話，如果將個 logo 冚住咗，個客仲知唔知呢個係 DBS 嘅 advertising 嚇？咁可能係簡單至一張 poster。個客認唔認出嚟，到一個 experience，你創造嘅 experience，大家會唔會記得呢個係 DBS 嘅呈現？咁所以可能我哋一路去諗嘅係嗰個 unique selling point，佢即係去翻個 basic 啦，即係我哋個 unique 嗰樣嘢喺邊度咁樣。你覺得最大嘅盲點對於一個 marketer 嚟講係邊一方面？即係會疏忽咗嘅，會經常疏忽咗嘅。我想 bring up 另外一個 point 去，可能嘗試去回答你嘅問題。就係當我哋去睇翻marketing 同 brand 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個唔同嘅 lens 嘅。marketing 追數，係啊。咁 brand 好多人話唔追數嘅喎，或者係冇 direct 嘅。你做咗呢個 campaign 有幾多客翻嚟？睇幾時追啦？咁 how to measure 一個 brand 嘅 success？咁所以係需要好多喺個 marketing and comms 嘅 function 度，每一個 function needs to play its own role。咁佢對於我嚟講，可能個 brand 就係我哋究竟解決嘅問題係 why DBS 嚇，why 我哋 why customer choose DBS as a bank，why people wants to work for DBS 嚇。咁我諗喺個 brand 嘅層面去解決咗 why 嗰樣嘢，why DBS。咁而係喺 marketing 個層面，佢話追數咁樣啦，how how we can increase more transaction with our customer, how we can let our customer come to us and then reverse inquire 更加多嘅 service provided by DBS。咁我諗可能每一個 function 都好清晰，都要好清晰自己嘅 role 係咩嘢。咁大家合力嘅時候，可能成個品牌可以同 customer 嘅 touch point 會更加 solid。頭先亦都講過啦，即係之前喺另一個 podcast 裏邊講到銀髮經濟嗰個，我想講下呢個話題，講多少少就係話你點樣可以設計到一個即係同銀髮經濟有關嘅 marketing 嘅活動，但係同時，我又會，唔會覺得你好老餅啊件事。我後生嘅我都會覺得，即係頭先你講咗嗰幾個 example 嗰個 NGO，我都有留意。你唔會覺得老餅嘅，但係你知佢做緊銀髮個，你點樣去攞嗰個平衡，而同時又令到人哋覺得依個就係你哋品牌嘅獨有嘅地方。我諗呢個係一個mix of 唔同嘅 tools 或者唔同嘅 channels， 我哋去用咁。本身銀髮經濟呢件事，個 nature of it 就係一個社會結構化、老齡化、銀齡化。咁但係講呢件事嘅時候，可以有唔同嘅方式，可以有好 light-hearted 嘅方式去講。咁我記得我哋當時候做impact table， 即係我哋將軟餐帶俾我哋嘅第一次 introduce 俾我哋嘅樂齡朋友嘅時候，咁我哋又請咗 KOL 啦，我哋又請咗阿高德超大導演啦。咁因為佢亦都好生鬼嘅，佢又好容易將呢個概念去帶俾唔同年齡階層嘅人。咁所以我哋係揾唔同嘅工具、唔同嘅代言人、唔同嘅一啲 KOL 去幫我哋去將呢個信息講出嚟。你覺得呢個係一個我係做 creative 嘅，你覺得呢個係咪一個 creative opportunity 啊，抑或一個 growth 嘅 opportunity 啊？兩個都係。點？兩個都係。都好多嘢可以做得到啊。係啊，對於我嚟講，其實唔會有一條線話，呢個係 creative agency 做嘅，呢個係business 做嘅。其實我哋所有就算係 creative，你都係做生意嘅人。其實到最後尾就係你點幫你嘅客，你點幫你服務嘅品牌去 win 佢哋嘅客嘅心。咁所以其實
當我哋with 嗰個 customer in 嗰個 mind 嘅時候，其實我哋諗嘅嘢 ，it could be a creative idea，it could be a business idea。食翻今年個主題啦，今年個主題講 generate new growth 啦，即係點解我 come up with 呢個 term 啫？呢個主題咧，其實今年年尾年頭我都會同啲客傾下偈嘅，咁大家飲開咖啡都話，今年最頭痛就係點樣揾 growth 嚇。咁你會唔會想講 elaborate 少少點樣去透過今年你會做更加多或者唔同嘅 activities 去幫個 business？ 其實我哋諗新嘅 new growth 嘅時候，唔好只係睇邊啲係新客，其實個舊客你 existing 嘅客都係你嘅 growth engine。And then they can be your part of your growth for many years to come。咁所以我哋可能做品牌嘅時候會睇返，其實我哋嘅 customer 係邊個，咁同埋佢哋有冇同我哋繼續去產生呢個品牌連接嘅時間同埋機會。咁所以我哋都要去返就係 customer，who we are selling our products to。今日收聽呢個節目嘅都好多 marketing 嘅朋友啊！如果你想俾一樣嘢佢哋袋落袋，2026年係邊一樣嘢？我覺得係要保持好奇心。呢個係我20幾年前入行嘅時候，我同我自己，我同我個 team 都係咁講，要八卦啲。你要知道出邊發生咩事。同埋啱啱你都不斷提到，其實我哋好容易可能做得越耐咧，自己越老餅咧，就好容易去到呢啲盲點。其實每一個人都有盲點。我有，我個 team 會有，可能我老闆會有。咁但係我哋點樣 overcome 呢啲盲點咧？其實多啲去聽唔同嘅朋友講乜嘢啦。今日好高興同你傾偈啦，因為我都從你身上學到好多嘢。我哋要多啲聽，同埋要保持個好奇心，即係唔好覺得自己乜都識晒。我之前又係 agency 出身啦，咁我後尾做 bank 做 financial institution 做咗好耐啦。咁其實雖然我而家係服務 bank，咁但係其實賣水嘅、賣豉油嘅、賣保健品嘅。又賣緊乜嘢嘢啊？用緊啲咩 tools 啊？咁我覺得我係一個不斷保持好奇心嘅人，咁所以我可以 learn from other brands、other 同行。咁所以唔敢講話要俾啲 marketeers 建議啦。咁但係我俾我自己建議就係我希望我可以繼續保持呢份好奇心。好啊！我最後一個問題啊，朝早瞓醒頭一個鐘頭，你有啲咩習慣令到你有呢個保持到呢個吸收資訊啊，或者？係一個唔好嘅習慣。我 personally 係第一擘開隻眼，我會睇手機，我會好想知發生咩事嚇。咁可能亦都同我自己做 bank 有相關啦。我係會除咗八卦新聞啦，我會睇翻嗰個 around the world 發生咩大事。會 check email 先，因為睇新聞先。兩樣一齊。我有兩部手機，我會一路開住新聞同埋 email。係啦。唔係好好嘅習慣，但係我都係咁樣。OK， 好多謝你 Albee 今日，好開心同你傾偈，可以學到